家好，歡迎收睇中山後防頻道啊！我係 Sunny 啊。咁依家我企嘅位置咧，就位於我哋興中道嘅一個地鐵站核點啦。咁依家睇到嘅係一個如火如荼嘅一個施工當中啊。咁啊，今日介紹嘅產品咧，位於我哋地鐵旁邊嘅一個產品，叫金煙半山花園啦。咁啊，隨住我哋2027年呢個地鐵口正式通車，咁啊，我哋住喺樓下嘅屋，離200米嘅距離就到達我哋一個地鐵站㗎啦。咁啊，呢個南中城寨咧係我哋從中山到蘭沙只需要30分鐘嘅一個車程就可以直達㗎啦。咁啊，可以係50分鐘就可以到我哋一個深圳嘅一個深圳灣口岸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啊，跟住我哋鏡頭睇睇我哋一個屋企樓下嘅一個業態啦。咁來到我哋一個金煙半山花園嘅樓下咧，就可以睇到我哋一個58萬方嘅一個商業鐵體啦。咁呢個商業體喺中山嚟講係 No.1 嘅嚇，而且係唯一盈利狀態中嘅。咁啊，以前咧係完美金煙廣場運營嘅一個 CBD 啦，咁依家變成咗個華潤接手，變成咗一個萬象匯一個到來。呢度日客流、人流都係中山最 top 嘅。咁啊，跟住我哋鏡頭去前面睇睇我哋一個中港直通巴士站啦。咁我哋好多香港朋友買呢度嘅話，只需要1個鐘1到1.5個鐘就可以直達香港嘅。朝早7點半開始到晚黑嘅一個8點鐘都有班車去直達香港太子荃灣嘅，而且係屋企樓下就可以到達呢個地方。呢個真係實面點對點到我哋香港嘅啊！咁啊，我依家企嘅位置就係我哋一個中港直通巴士嘅上落車點啦，非常之方便我哋嘅一個朋友仔。咁啊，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所在賣一個產品啦。咁啊，依家在售嘅係個7棟嘅125平方嘅一個 DIY 精裝交標，只需要總價200萬嘅。咁仲有我哋145方嘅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產品。咁依家在售嘅單價大概都係15,000蚊到16,000大裝修嘅。如果係毛坯嘅話，係13,000左右就可以落低㗎啦。咁啊，對比我哋以前嘅早期買嘅2萬嘅單價，依家嘅價格非常之有優勢。咁啊，買呢度嘅單位咧，都係我哋以前嘅一個行政服務中心嘅一個公務員啦。咁啊，旁邊就係我哋嘅中山人民醫院啦，只需要就到㗎啦，而且人民醫院今年都開通咗香港嘅長者醫療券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啊，我哋呢個位置咧係成個中山最核心、最旺嘅地方。咁啊，李嘉誠講過啦，買屋就係 location 係第一位嘅。咁啊，如果對比翻我哋呢個價錢，你有冇心喐先？咁啊，跟住我哋鏡頭睇睇我哋樓上嘅屋苑係點樣嘅。咁依家我哋就上到我哋一個示範單位啦，呢個係一個3棟嘅射樓噶。咁依家睇嘅係125方嘅3房2廳嘅一個樹廳佈局朝南單位。我哋依家嘅所在係402嘅。咁一入到門嘅係見到我哋嘅一個子母門啦，呢個係一個豪宅嘅標配嘅。咁一度可以睇到我哋呢個玄關嘅，玄關嘅呢個係以前嘅一個裝修示範嘅。咁我哋呢個睇個佈局得㗎啦。咁一入到嘅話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玄關位啦。咁喺我哋一個右手邊咧可以見到我哋個廚房啦。廚房出邊都係有露台嘅 L 型嘅廚房，佢依家做咗個鏤空嘅設計，睇清格局都好實用。咁啊，我哋依家在售嘅係7棟嘅單位嘅。咁啊，7棟咧就係望一個我哋一個 CBD 景嘅，非常之靚仔嘅。而且我哋係一個高定嘅一個裝修交標200萬嘅總價。咁即係入到我哋可以睇到原生嘅係我哋一個餐台啦。呢個放咗一個4到6人位嘅餐桌。咁啊，呢個位置係放咗我哋一個餐邊櫃，作為一個我哋以前嘅裝修示範裝修交標，俾大家參考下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客廳啦，客廳都放咗一個6到8人嘅梳化位嘅。
呢個我睇咗我哋一個空間，呢個高空大概係3.15，屬於一個豪宅標配啦。咁呢個係南向嘅陽台，呢個視野都係望翻我哋出邊嘅景觀嘅。咁呢個陽台嘅位置都睇起身都幾舒服，我覺得呢個125方都係當時係最 hit 嘅一個產品啦。咁啊睇翻我哋一個動態嘅一個活動，咁睇翻我哋靜態啦。咁呢個金燕半山花園125方係非常之純3代嘅住宅嚟嘅，動靜分離嘅。咁一入到我哋呢間房，呢個係第一間睡房啦。呢個睡房咧都係做咗我哋放1米到1米半嘅可以放床。睇翻我哋隔離有一個3進式嘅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嘅。咁啊睇翻我哋第二間嘅睡房，都係做咗一個好大嘅飄窗位嘅，而且都係放1米到1.5米嘅床嘅。咁啊可以望到出邊嘅遠景都係好靚仔嘅。咁啊睇翻我呢個主人房啦，呢個主人房都係有個套間嘅。呢個主人房嘅套間睇翻一個3進式，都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咁啊呢個主人房咧要窄一窄嘅，可以放1.8米嘅大床，可以3邊落床位。企喺度有下午茶、咖啡，非常之寫意嘅享受。咁啊其實呢個佈局咧同我哋依家所在嘅麥7棟嘅佈局都係一模一樣，125方嘅，但係依家係高訂咗，開發商講嘅高訂200萬嘅總價可以全部勒低佢。咁啊依家在售嘅咧都有145方嘅，總價大概係15,000到16,000嘅一個裝修。如果係毛坯嘅話，13,000起就可以勒低佢啦。咁對比翻以前2萬價錢，呢個價錢各位街坊有冇興趣啦？咁啊屋就介紹完啦。咁呢個位置可以講係中山最好嘅位置。如果係你香港朋友仔有冇興趣揾呢度啦？如果有，嗱先揾我啦。